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你聽說了嗎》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呢個動物村莊嚟咗一個新嘅住戶喎，究竟係邊個嚟咗住呢？所有動物都議論紛紛，不如我哋一齊聽下。喺巴士站嗰度，好多動物都喺度排隊等緊巴士。突然之間，小甲蟲同松鼠講：喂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我聽到一個消息，我哋條村搬咗個新住戶嚟，佢係一個方形嘅身體，圓形嘅面，上面仲生滿咗尖刺添㗎。咩話？真嘅？之後小松鼠聽完呢個消息，佢又即刻同熊先生講：熊先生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我哋條村搬咗一個新住戶嚟啊！佢有一個方形嘅身體，同埋好多尖刺嘅面㗎。吓？你確定真嘅？熊先生知道呢個消息之後，又去同小豬講：小豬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我哋條村搬咗個新住戶嚟，佢有一個好似山一樣尖尖地嘅身體，同埋方形嘅面㗎。喂，你講真嘅？小豬聽到之後，即刻好緊急同大象講：喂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我哋條村搬咗個新住戶嚟，佢有一個好似山一樣咁大嘅身體，方形嘅面，仲可以見到啲好尖嘅牙㗎。咩話？真㗎？大象聽完呢個消息，又再去同小青蛙講：你有冇聽過啊？村入邊嚟咗個新嘅住戶，佢個身體仲大過一座山啊！佢仲有一個方形嘅嘴，入邊全部都係尖牙嚟㗎。呱呱！哇！我真係唔敢相信啊，係咪真㗎？於是小青蛙又再將呢個消息傳落去。喂，你有冇聽過啊？村入邊嚟咗個新嘅住戶，佢會用啲尖牙將成座山食咗㗎！哇！呢個消息一個傳一個，一個傳一個，最後竟然演變到係有怪物啊！有怪物要搬到嚟呢個村嗰度啦！大家快啲走啊！大家都好擔心怪物係咪要嚟攻擊佢哋條村，要摧毀佢哋嘅家園啊！而且只要俾佢見到嘅嘢，佢都會食晒落肚，咁小動物咪會變咗做佢嘅點心。我揾到你哋啦！唔好食我哋啊！之後我哋就會好快俾佢食晒落個肚入邊噶啦。咁我哋就永遠喺佢個肚入邊，永遠都走唔到噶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哋可唔可以望下下面啊？可唔可以安靜咁聽我講下？究竟係咩嘢聲音嚟㗎？Hello，你哋好啊！你見唔見到我啊？我係好細粒，喺棵草隔籬啊！我係今日啱搬過嚟㗎。我想澄清，我唔係怪物，我只係一隻小螞蟻。仲有頭先又圓形又方形嗰啲，全部都係我嘅行李，就係咁嘅咋。唉，再見啦！
所有嘅動物聽完之後，全部都安靜晒啊！佢哋細細聲咁講：對唔住啊！原來大家一直傳緊嘅消息越傳越亂，最後成個消息都係錯噶。你哋睇，冇人再去講呢件事啦。但係小蜘蛛好似又有個新消息喎，你哋睇下，佢哋又開始傳一啲新嘅消息啦。希望今次佢哋唔會越傳越亂，最後又傳咗個錯誤嘅消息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。哎呀，原來呢班小動物最後擺咗個大烏龍喎。睇完呢個故事之後，我學識咗，原來當我哋聽到一啲新嘅消息之後，我哋要識得求證事實，同埋有判斷嘅能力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鍾意我今日分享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